嘅個人嘅節制啊上面，我哋去做呢啲嘢咧，去預備呢個復活節嘅。復活節就係慶祝耶穌嘅復活啦，當然亦都係我哋全個禮儀年裏邊最神聖嘅一日嚟嘅。即係一個呢個仲比呢個聖誕節咧係更加隆重嘅。咁所以我哋係要用呢個時間咧，係去預備呢一個咁重要嘅日子。咁我哋即係四旬期係幾時開始啊？係由聖灰星期三開始啦，直至到咧去聖週六嘅。即係聖週六完咗呢個復活嘅禮儀之後咧，咁咧基本上就係開始咗聖誕節，即係我哋開咗啲復活節噶啦。即係復活期咧就係由聖週六完咗呢個聖週六嘅晚上嘅禮儀咧，咁就開始咗呢個復活節噶啦。咁就係40日嘅。咁你數下個日歷咧，就知道咧，即係佢特登佢用由呢個聖灰星期三開始咧，就係因為佢想要整到40日，係嘛？就唔係由呢個四旬期嘅第一主日開始計嘅，係由呢個係由呢一個聖灰星期三開始計嘅。咁你睇你一路數落去啦。咁當然啦，星期日係唔計嘅。星期日係唔計，因為星期日我哋唔需要守齋嘅。所以淨係計1至6。咁你就可以數到咧，就係有40日嘅，去到聖週六嘅時候。咁呢個即係話，其實呢個節制飲食咧，呢個 abstinence 呢個字，即係話喺呢個時期，我哋節制飲食呢一個字咧，即係我哋拉丁文嘅字咧叫做 Reunion。咁 Reunion 嘅意思咧，其實最初嘅意思咧就係嗰啲人咧，即係佢殺咗啲動物，佢哋解剖咗之後咧，即係殺咗佢之後咧，咁佢放嗰個血。嗰個即係佢嘅嗰個腸咧，就空嘅腸嗰個就叫做嗰個空腸咧，就叫做 Reunion， 係啦，就係呢一個意思，即係話係冇嘢嘅，喺嗰個腸係空嘅，係啦。咁即係攞後尾嗰啲即係聖人咧，即係後尾教父咧，就攞咗呢一個嘅意思咧，就攞去做咗呢個即係 fasting， 我哋叫做英文叫 fasting， 就係守齋嘅呢個拉丁文。咁呢一個即係個字就其實都已經睇得到啦，就係話我哋係冇即係冇人唔去食一啲嘅某啲嘅嘢嘅。咁我哋首先問一問咧，即係話究竟點解咁重要啊？即係你守齋點解咁重要？話我哋即係教會，即係我哋嘅教會嚟講點解咁重要？或者應該話喺即係其實個聖經出處喺邊度嚟先？即係話守齋嘅聖經出處喺邊度嚟先？咁我哋第一件事就係即係永遠都係一定喺創世紀度揾出嚟嘅，係啊，即係其實教會嘅大部分嘅道理咧，大部分嘅尤其是佢做嘅我哋要做嘅嘢咧，基本上嗰個出處都係喺創世紀嘅。咁呢個當然都係一樣啦，都係喺創世紀嘅。咁創世紀嘅時候咧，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喺呢個創世紀第2章第16至第17節嘅時候，天主咧佢就俾咗咧人咧去下令即係天主咧就俾人咧去佢就俾一個命令佢哋。咁佢就話啦，即係樂園中咧各個樹上嘅果子咧，你都可以食嘅，係啦，只有咧呢個知善惡樹嘅果子咧，你係唔可以食嘅。如果你嗰日食咗嘅話咧，咁你就會死亡噶啦，係啊。咁呢一個我哋要問就係話，喂，究竟天主點解要禁止呢樣嘢先？最緊要係嘛？最初嘅時候點解天主要禁止我哋要食呢一棵即係呢個元祖父母佢哋食呢一棵嘅樹上嘅果子，而佢哋最後會死嘅？點解？首先點解要禁止先？首先係因為點解禁止啊？係咪因為呢啲果子係唔好嘅嘢嚟㗎？唔係呢個唔係個原因。個原因係因為即係我哋要明白就係話，因為天主佢做每一樣嘢都係好嘅。我哋記得喺創世紀嘅時候，天主佢做每一樣嘢都係好嘅，係嘛？佢唔俾我哋即係唔俾元祖父母去食呢一棵果子嘅原因係因為呢一個未係時候。OK， 咁呢個最主要嘅原因就係話，佢希望我哋人咧係能夠喺適當嘅時間，係用適當嘅方式去食、去進食、去享用天主佢俾我哋嘅嘢。
係嘛？所以佢唔係因為佢唔好，唔係因為佢係 evil 嘅，係因為我哋要懂得去用我哋要能夠適當地去用佢，或者適當嘅我哋要適當嘅時間嘅時候，我哋先享用到佢嘅，係啦。咁所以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天主佢俾呢個機會，俾呢個人咧學習咧，係要等到適當嘅時候啊，用適當嘅方式咧去進食嘅。所以喺呢一個創世紀嘅章節裏邊咧，都係一樣啦，即係話俾我哋聽，天主佢想去做呢啲嘅嘢嘅時候，要我哋去節制一啲嘅食物嘅時候，一啲好嘅嘢嘅時候，一啲係好嘅嘢嘅時候，佢係希望我哋能夠真正去享用佢嘅時候，係因為通過我哋適當嘅時間用適當嘅方式去進食嘅。係嘛？即係等於你俾個你俾個橙佢，咁你唔會俾個酸嘅橙佢噶嘛？即係未成熟嘅，你係食唔到嘅，係你唔會能夠享用得到嘅，係啦，個意思就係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即係話呢個守齋咧，佢係一個佢係好嘅嘢嚟嘅，係因為天主咧。係因為天主佢定嘅，而呢樣嘅佢原因佢定咧，就因為想我哋去享用佢所俾我哋嘅嘢，喺適當嘅時間去享用佢俾我哋嘅嘢，係嘛？適當嘅方式去享用佢嘅嘢。咁所以守齋咧，佢之所以元祖父母佢哋要俾天主禁止佢哋去食某一棵樹嘅果子咧，係有呢個原因。咁即係話，假如即係元祖父母佢係服從呢一個制度嘅話，佢係服從天主佢俾個元祖父母嘅呢個制度嘅話，佢哋原本可以分享天主性嘅，佢哋原本可以佢哋可以去天堂嘅，但係佢哋當然佢哋冇選擇到呢一個嘅服從啦，係嘛？咁佢哋選擇咗咩啊？佢哋選擇咧相信自己。佢哋選擇咧，去用佢哋人嘅尺度咧，去衡量究竟我應唔應該食呢啲嘢，係嘛？咁呢個當然係呢個就係元祖父母之所以佢哋犯罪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即係唔係因為樹上嘅呢個知善惡樹嘅果子係壞，係因為佢哋用佢哋嘅尺度去衡量呢一樣嘢係好定唔好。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即係原罪嘅問，即係犯原罪嘅原因，就係話佢哋用咗人嘅尺度去諗天主嘅嘢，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即係話，就係因為呢一個即係將元祖父母偷食咗呢一個嘅禁果，係嘛？佢唔服從天主，所以因此咧，將原罪、將死亡、將呢個疾病等等嘅嘢帶嚟呢個世界嗰度。咁所以咧，我哋話即係話。呢一個即係當元祖父母咧，佢哋嚟即係違反咗呢一個嘅禁令，違反咗呢一個嘅守齋嘅禁令嘅時候，咁呢個守齋呢一樣嘢咧，就有一個喺伊甸園守齋呢一個禁令咧，從此咧呢個禁食呢一樣嘢咧，呢一個 concept 咧就有一個新嘅意義啦，就有呢個新嘅。meaning 喺度，新嘅意義喺度，即係話因為我哋犯罪，而義德咧係要求我哋咧每一個人咧去賠補我哋當我哋去否認天主嘅時候，當我哋去攞咗天主光榮嘅時候，即係我哋犯罪嘅時候，係我哋需要去賠補嘅。所以我哋就係有呢個新嘅意思，就係話，因為有罪，所以我哋要禁食；所以因為有罪，所以我哋要守齋，係嘛？咁所以呢一個係即係呢個新嘅意義，就係因為我哋元祖父母嘅嚟，因為佢帶嚟罪，所以因此我哋去做呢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會犯罪嘅，所以因此我哋去賠補我哋嘅罪。咁即係話。元祖父母佢濫用咗我哋每一次犯罪嘅時候，基本上我哋每一個人犯罪嘅時候，就係我哋濫用咗天主俾我哋每一個人嘅善，
係嘛？而最後我哋令到我哋自己嘅身體、我哋嘅靈魂，甚至係他人受到損害，係嘛？所以呢一個係，所以本性律係要求我哋咧係去做賠補嘅。所以之所以我哋有守齋呢一樣嘢，或者禁食，或者守齋呢一樣嘢咧，係因為我哋嘅罪。OK，咁呢一個係即係呢個唔單止係即係天主嘅誡命嚟嘅，而係本性律嚟嘅，係 natural law 嚟嘅，係本性律，係即係天主佢亦都係天主嘅誡命咧，當然係嘛，但係佢係本性律嘅要求，因為基於義德嘅，我哋每一個人即係犯罪就得罪咗天主啊，所以因此我哋要賠補，我哋因為透過我哋嘅罪，所以我哋要賠補做賠補天主嘅我得罪咗天主。OK，咁呢個係即係要求我哋，所以守齋咧係天主嘅誡命，第二係因為本性律嘅要求我哋，所以每一個人基本上都要守齋嘅，唔係話佢係天主教徒或者唔係天主教徒，總之佢都係需要做呢一樣嘢嘅嚇。但係就係因為我哋作為天主教徒，我哋作為教友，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就更加要守齋啦，係咪？咁呢個即係話我哋人咧嘅，我哋嗰個有個本性嘅趨向咧，就係我哋每一個人都追求即係德行，追求德行係其中一個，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希望完善，希望能夠即係我哋呢個係本性嘅追求嚟嘅，就係因為我哋呢個人咧，即係人咧，如果冇咗德行嘅話咧，佢係唔完整嘅。所以之所以我哋要不斷咁去追求呢個德行嘅原因咧，就係希望我哋嘅人能夠完整，令到我哋嘅成個嘅人係完整啊嘛，係咪？咁所以德行咧，使到我哋能夠持續地去行善，去行善，最後成為完善咧，係咪？咁所以呢個德齋咧，本身就係一個德行嚟嘅。係啊，守齋唔係單淨係話我去做一啲嘢，一個行動，或者係一個淨係我去做一啲嘢，或者係我去唔做一啲嘢。守齋其實就係一個德行嚟嘅，係透過住守齋咧，我哋每一個人去學習節制嘅，係嘛？即係我哋人咧係能夠控制我哋嘅欲情嘅。係咪？我哋要訓練其實我哋成個靈修就係我哋能夠可以去訓練我哋去將我哋嘅靈魂嘅部門，將佢去用我哋人嘅理智意志去控制住我哋人嘅呢啲嘅其他嘅次感官嘅，係嘛？咁所以呢一個係好重要嘅，所以呢個德行呢個守齋其實就係幫助我哋能夠學習節制。而學習節制就係令到我哋其實係令我哋有好大嘅幫助嘅。當我哋係能夠控制到我哋嘅欲情咁我哋知道啦，即係我之前都有提過，即係我哋人嘅欲情咧係分開兩部分嘅，即係一部係我哋叫即係人，我哋呢個人我哋叫 concupiscence，concupiscence 嘅中文咧應該係叫做靈魂之情即係個譯做，咁佢嘅分開就係即係慾望嘅一 part， 另一個就係我哋叫憤情。憤情嘅意思即係話我哋係好多時候我哋係會唔能夠去追求一啲嘅困難嘅事情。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哋唔能夠衝破佢，就係因為我哋嘅憤情咧係受到影響。咁我哋呢個守齋咧，其實就係主要係講緊係欲情嘅，即係話我哋控制我哋嘅慾望，係嘛？特別係對於食同埋飲食嘅方面係節制嘅。咁我哋由於咧，即係我哋睇，所以咧我哋知道咧，由於我哋人咧嘅軟弱啦，受住原罪嘅影響，我哋嘅呢一個即係我哋修德咧，能夠即係我哋修德去控制，而修德就係其中一個方式去控制呢個靈魂嘅部門，叫做我哋叫做我哋呢個慾望嘅部門即係控制住慾望嘅部門。係啦，咁呢個修德其實就係其中一種嘅方式嚟嘅，所以我哋呢個係喺靈修裏邊嘅咧，係一個十分之困難嘅一個階段嚟嘅，即係話你要去控制自己呢個慾情咧，
係十分之困難嘅，喺最初嘅階段，係啦，所以係經常我哋要被提醒嘅。因此咧，所以由於我哋嘅軟弱，由於我哋嘅懶惰咧，教會咧係需要提醒我哋咧，每一個人去遵守我哋嘅呢個責任。教會就好似一個母親一樣，佢係不斷咁提醒佢嘅仔女咧，係你要做呢啲嘢，然之後你能夠使你能夠去成，係咪？咁所以呢個教會係有責任地去做呢一樣嘢，就係提醒每一個教友佢要遵守呢啲嘅責任，係咪？咁佢亦都定咗一啲嘅時間，定咗一啲嘅時期，我哋每一個人都要守呢個齋嘅，即係守呢個齋期嘅。咁所以我睇到啦，即係話我哋守齋嘅原因係因為罪，同樣亦都係因為我哋想控制我哋嘅私欲，係嘛？咁當然啦，即係話呢個係最基本嘅原因啦。咁但係聖經唔單止淨係話俾我哋聽呢兩樣嘢嘅原因。舊約係喺舊約嘅時候咧，即係當呢個以色列子民咧，佢哋離開咗埃及嘅時候咧，佢哋喺曠野嘅時候都係曠野40日，係咪？我哋大家都相信40年喺曠野40年，即係佢哋離開咗埃及之後咧，喺曠野咧徘徊咗40年。大家知道咧，即係由埃及去到呢個去到呢個耶路撒冷呢個地方咧，唔需要40年，但係咧40年。呢40年嘅時間喺個曠野度，其實就等待緊喺度咧。佢哋佢哋入唔到去嘅，佢哋入唔到去嗰個，入唔到去耶路撒冷嘅喺嗰一刻，所以係喺40年就係徘徊緊。所以呢個40年呢一個嘅意思，其實就係話呢個時間嘅係一個等待嘅時間啦。第二就係一個引誘嘅時間，係一個被引誘嘅時間，因為你知道曠野咧係好荒蕪嘅，咁呢個時候就係好容易被引誘嘅時間，係嘛？咁你睇到即係如果大家有讀聖經嘅就知道啦，即係呢個時候係即係一個時間好多嘅以色列子民係佢哋係跌倒嘅，係嘛？咁我哋去到新約嘅時候，咁當然啦，我哋知道咧，耶穌就亦都係喺呢個40日嘅喺呢個曠野祈禱被誘惑，係嘛？咁呢一個亦都係40日，係嘛？就係耶穌喺呢個40日嘅守齋祈禱呢個嘅行動，就係逆轉咗喺伊甸園嘅嗰個即係原祖犯罪嗰件事，係嘛？即係將佢逆轉咗。一個係佢服從，一個係佢不服從，係咪？咁我哋睇到啦，即係呢一個事件，所以我哋話呢個即係亞當同厄娃佢所犯過嘅罪，耶穌佢係透過咧佢服從天主聖父嘅旨意，係嘛？去抵抗咗呢個魔鬼嘅誘惑，係逆轉咗咧當日即係亞當同厄娃佢犯嘅罪，所以話我哋喺呢一個刻咧，即係話耶穌佢被試探呢一個過程裏邊，佢係復興咗整個人類，係即係話復興咗整個嘅 humanity 嘅人類，就喺呢一個時刻嘅。咁當然啦，即係話真正復興係但係時刻就係話佢係逆轉咗。即係喺舊約喺創世紀所發生嘅事，佢係倒轉咗，即係話佢係服從嘅，而喺舊約嘅時候係不服從嘅意思。所以我哋話守齋咧，就係我哋作為基督徒咧，點解要守齋？就係因為耶穌佢都守齋，係啦，佢都40日咧喺曠野嗰度咧被魔鬼試探。所以我哋呢個40嘅呢個字咧，其實就係代表住 temptation， 代表住受誘，代表住受到誘惑嘅時候，係啊。咁所以呢個即係話我哋作為基督徒咧，就係我哋效法就係效法耶穌嘅，係咪啊？咁所以因此我哋就係我哋有呢個4旬期呢個時期啦。教會就定咗呢個4旬期，就係希望我哋能夠去效法耶穌咧，喺呢個40日裏邊咧，係抵抗呢啲
好想飲某啲嘢，食啲某啲嘢嘅呢啲嘅誘惑從而令到我哋能夠喺我哋嘅靈修能夠前進。咁所以話咧，即係好多嘅聖人啊，或者係教會都有提到，就係話守齋咧係抵抗魔鬼嘅其中一個好有效嘅方法嚟嘅。耶穌都親自都講嘅，即係話你有啲人，即係佢有啲嘅魔鬼咧，一定要用守齋先得嘅，係啊。所以你見到嗰啲即係負責驅魔嗰啲神父咧，佢係不斷每日佢都係每日都係守齋嘅，係啊。就係因為耶穌佢親自講嘅呢段説話，即係話佢話有啲魔鬼係一定要用守齋先得嘅，你唔可以淨係念啲經文唔 work 嘅，係啊，你自己都要守齋嘅。咁所以守齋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抵抗魔鬼嘅誘惑嘅方式嚟嘅，係啦。咁所以因此我哋喺呢40日我哋都會守齋嘅。咁即係以好多嘅聖人咧，尤其是嗰啲最初嘅時候嗰啲教父咧，佢話其中一個教父叫做聖 Basil，聖 Basil the Great， 係中文我唔知點樣譯啦，係啊。咁佢就咁講啦，佢就話即係護守天使咧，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嘅護守天使咧，佢係留守喺留守保護咧嗰啲係以齋戒以守齋去保存心靈純潔嘅人，係，因為天使佢係如果嗰個人係嗰個人係佢係即係唔係心靈純潔嘅人咧，佢好難做到嘢，你明唔明白？係啊，天使佢好難好難係幫佢嗰個人做到嘢。但係如果佢嗰個人係心靈純潔嘅因為透過呢個守齋去保存心靈純潔嘅人咧，天使咧可以幫到嗰個人好多，所以呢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嘢。咁呢個四旬期咧，呢個40日嘅守齋嘅係一個呢個成個時期咧係中途傳承嘅，係由中途而嚟嘅，好早嘅，即係話你四旬期咧係早過將臨期㗎，將臨期係好後期先至加落去嘅。但係四旬期一早已經有㗎啦，即係好早嘅時候有嘅。咁我哋知道咧，即係猶太人咧，佢哋嘅守齋嘅就係星期一同埋星期四嘅，佢哋嘅守齋。咁當然佢哋會有安息日啊等等啦嚇，但係佢哋守齋嘅齋期就係星期一、星期四。咁所以我哋嘅最早嘅時候咧嘅教會咧嘅中途咧，佢哋嘅守齋咧就係星期三同埋星期五嘅。個原因係因為星期三就係我哋相信就係呢個猶達斯出賣耶穌嘅日子星期三，而星期五咧就係因為耶穌佢喺十字架被釘死嘅日子。咁所以因此咧，我哋喺呢兩日咧，我哋即係早期嘅教友、早期嘅基督徒咧，佢哋都喺呢兩日咧係全年嘅，唔係淨係話四旬期嘅，係全年佢哋都會守齋喺呢兩個日子裏邊。OK。咁當然啦，即係後尾嘅時候咧，即係個地方慣例唔同嘅，即係喺最初嘅時候喺最初呢一個守齋嘅慣例咧，每一個地方都有唔同嘅規例嘅嚇。咁譬如話我哋見到咧，即係喺大約係4世紀嘅時候聖亞達納修呢個主教嘅時候嗰個時代咧，佢就提過有40日嘅，即係喺復活節有40日嘅時間係會守齋嘅。咁呢個就係即係當時即係喺大約係亦都係即係尼西亞大公會議亦都提到啦，尼西亞大公會議亦都有提到呢一樣嘢，關於即係四旬期呢樣嘢啦即係咁，所以即係我哋睇到即係好早期其實教會都係有呢一樣嘢叫四旬期嘅。咁去到即係喺4世紀嘅時候，喺5世紀嘅時候啦，即係都有好多嘅歷史學家咧都有提到話，即係嗰啲教友咧，佢哋係會守齋嘅。我提到即係話守齋，佢哋甚至係會用甚至佢哋連蛋呢啲奶類食品都唔會食嘅。喺早期嘅時候，所以而家東方教會咧一直都係守緊呢個例嘅，就係佢哋連一啲奶類食品蛋都唔會食嘅，係因為好早期嘅時候係有提到嘅，有歷史提到呢樣嘢嘅。
咁呢個即係其實早期嘅時候，其實係冇乜話，即係其實每一個地方都有唔同嘅。但係去到最後期咧，要去到即係大額教宗嘅時候咧，先至有呢一個即係叫做話係穩定咗，即係全國即係都上大部分嘅人都會守呢一個嘅齋期嘅嚇。咁佢哋個主要就係嗰個齋期就係一日一餐，係啦，一日一餐，即係一日一餐嘅嚇，係冇肉嘅。咁佢哋係唔食奶啊，唔食肉啊，唔食呢個牛油啊、芝士啊等等嘅，唔食蛋嘅，係啦。咁最初嘅時候，甚至連酒啊、油啊都唔用嘅，唔可以食嘅嚇。咁後尾即係話即係之前係連魚都唔食嘅，魚都有提到唔食嘅，貝殼類食品亦都係唔食嘅。但係當然呢個貝殼類啊魚唔係全世界嘅都係守緊呢一樣嘢啦。但係有提到話有啲人係連魚都唔食嘅，有啲人連貝殼嘅嘢都唔食嘅，係啦。咁教會去到即係692年嘅時候咧，就有一個會議叫做特魯諾會議。咁呢一個特魯諾會議喺意大利嘅。咁呢個會議咧就提到咧就係話，即係全教會咧應該遵守一個規則嘅。應該咧要去遵守咧，要好完全地咁去守齋嘅。咁佢講到就係話，即係除咗唔可以食肉之外咧，即係話即係講嘅係話唔可以食即係啲唔可以殺生嘅動物，係嘛？即係唔可以殺呢啲有熱血嘅動物。蛋啊、芝士啊都係唔可以食嘅，或者係由動物而嚟嘅嗰啲副產品，即係嗰啲雞豬油啊嗰啲啦類似嗰啲嘢啦嗰啲嘅都唔可以用嘅嚇。咁呢個喺呢個會要提到。咁所以呢個會呢個齋戒咧，喺最初嘅時候咧，我哋教會咧係叫做黑色齋戒，即係話係一個好 strict 嘅 fast， 係一個好嚴格嘅齋戒嚟嘅。咁我哋通常就叫做 black fast。咁呢一個black fast 係大部分嘅東方禮咧，仍然都繼續有守嘅。而家我哋西方禮咧就係大好多嘅隱修院咧係仍然都有守嘅。即係話唔食奶類食品呢啲嘅嘢咧，係喺隱修院咧，即係講緊係嚴格嗰啲隱修院啦，即係唔係嗰啲隱修院有電視有上網嗰啲啦，即係講緊係嚴格嘅隱修院啦，咁就會仍然繼續守呢一個黑色嘅monastic fast， 即係叫做隱修會嘅齋戒。去到中世紀嘅時候咧，其實即係聖多馬斯呢度提到啦，即係話喺當時都係唔食呢個蛋奶類食品係亦都即係唔用即係用都係唔食嗰啲由動物而嚟嘅即係嗰啲副產品等等都係唔食得嘅。咁喺呢一個即係呢個四旬期咧，因為佢就提到四旬期咧係一個非常之隆重嘅一個日子嚟嘅。咁佢就話，即係話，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要係去效法耶穌啦，去準備好我哋嘅心神咧，去準備呢一個咁隆重嘅日子。咁即係話平時咧，我哋唔需要，即係平時咧都係都要守齋係嘛，但係平時冇咁嚴謹嘅，呢個更加嚴謹嘅。甚至咧連平時咧係四旬期咧，就係連呢啲蛋奶類食品咧都係唔食得嘅，係嘛？即係喺呢個中世紀嘅時候。咁但係即係我哋一陣會講，即係現在嗰個嘅呢個教會嘅大小齋嘅規例啦但係即係講緊話中世紀嘅時候，大部分就喺隱修院或者喺修院 practice， 即係喺修院 practice 嘅嗰啲嘅規例咧，通常都係冇蛋冇，所以我哋先有復活蛋嘅。我一陣會講俾大家聽即係復活蛋係因為咁樣而嚟嘅，就係因為嗰啲人佢哋喺四旬期嘅時候，呢個四旬期成個四旬期都冇唔食得蛋嘅，所以因此佢哋就係有好多蛋剩翻，係啦，咁佢就攞喺復活節嘅時候就攞出去
送俾人哋㗎，就係咁樣嚟嘅嗰個負擔。咁即係咁呢個點解我哋話即係呢個呢個守齋點解係咁重要？點解係咁powerful 咧？係啊，最主要就係因為我頭先都講咗啦，即係話我哋藉住呢個守齋咧，我哋係捨棄呢個受造物對我哋嘅影響。當我哋我哋知道受造物係對我哋有控制、有控制嘅嚇，我哋受住呢一啲嘢去控，有陣時被呢啲嘢控制住嘅，係嘛？但係當我哋守齋嘅時候，我哋其實就係去捨棄呢啲嘅受造物對我哋嘅控制，係嘛？使到我哋能夠咧係免於咧外在物嘅影響啊！咁我哋咧能夠使到我哋能夠置身於一個咧，我哋係即係魔鬼唔能夠觸摸到嘅領域，就係喺靈修嘅領域，就係魔鬼佢唔能夠掂到我哋嘅，就係我哋嘅理智同埋我哋嘅意志，係嘛？就係呢個時候，我哋藉住我哋嘅意志同埋理智咧，去即係去攞翻一個控制權嚇咁嘅意思。咁所以我哋亦都係啦，即係話冇，即係當我哋有其實呢個守齋禁食呢一樣嘢咧，就係幫助我哋更加容易去祈禱嘅。點解？因為我哋祈禱就係諗緊超性嘅嘢，係嘛？咁但係即係當我哋去棄絕咗呢啲嘅受造物嘅時候，呢啲外在嘅嘢嘅時候，咁我哋能夠更加可以容易更加去諗精神上嘅嘢。當我哋每一個人咧，即係肚餓啊、頸渴啊呢啲嘅時候咧，其實係提醒緊我哋人咧，我哋人係非常之軟弱嘅，係嘛？我哋人咧係極度軟弱嘅，我哋係完全係我哋需要依賴住天主嘅。咁呢個亦都係同樣幫到我哋係去改善我哋嘅我哋使到我哋能夠更加謙遜啦。係嘛？使到我哋能夠去除我哋嘅驕傲啦，係嘛？提醒我哋自己，我哋人係好軟弱嘅，我哋人係絕對係需要天主嘅。我哋知道咧，即係我哋嘅靈修咧，冇咗謙遜咧，冇咗祈禱咧，係所有即係其實都係冇，我哋嘅祈禱都係冇用嘅。即係如果我哋冇謙遜嘅話，我哋祈禱係冇用。如果我哋冇呢樣嘢嘅話，我哋所有嘅靈修都係冇用嘅。做所有嘅嘢，就算你日去，你個禮拜去聖堂都係冇乜意義嘅。係啊，你唔做呢兩樣嘢嘅話唔得嘅，係咪啊？天主好難喺我哋嘅靈修咧係臨在嘅。如果我哋唔做呢兩樣嘢，係嘛？祈禱同埋謙遜，咁呢個係即係基本要做嘅。即係我哋做所有嘢之前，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我哋首先要謙遜，我哋首先要去祈禱，係嘛？咁另一樣嘢就係即係話我哋。呢一個即係話我哋知道咧，就係話呢一個現實，即係呢個世界上嘅事物或者呢個受造物咧，係令到我哋好多時候，如果我哋太過眷戀住呢啲嘅受造物，我哋啲食物啊，或者係一啲嘅能夠令到我哋呢啲能夠令到我哋喺現世快樂嘅嘢咧嘅時候，我哋覺得太過依戀住呢啲嘅嘢嘅時候咧，會令到我哋盲目咗，會令到我哋嘅眼咧係睇唔到一啲更加好嘅嘢，係嘛？一啲更加大嘅善，我哋係見唔到嘅。咁所以因此咧，我哋喺呢個守齋嘅嗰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其實我哋其實係教會係幫助我哋咧，使到我哋能夠去睇清楚啲嘅嘢。係嘛？有更加大嘅善嘅，係啊！呢個世界唔係淨係為咗食而食嘅，係嘛？就係咁樣。咁所以我哋睇到咧，即係教會喺個成個歷史嗰個發展嚟講咧，即係話隨住不同嘅時候咧，教會嘅法律對於呢個守齋嘅法律咧都有改變嘅。有陣時會係好嚴，有陣時亦都會係鬆少少，有陣時咧亦都會係即係睇嗰個情況而嚟定嗰個睇嗰個情況。嗰個嚴，即係佢個嚴格性嘅。如果嗰個時候係嗰啲人係鬆散嘅時候，教會係會用嗰個法律係會嚴格啲嘅，係使到佢哋能夠幫助佢哋能夠去 push 佢哋一下，使到佢哋能夠去做多啲嘢，係嘛？
咁所以呢個係睇到教會嘅歷史，其實都係即係教會嘅法律嗰個定義就係嗰個法律嗰個幫助就係話幫助嗰啲教友去成聖嘅，係嘛？教會嘅所有嘅法律都係幫助教會即係幫助教友去成聖嘅方式嚟嘅。咁所以佢係 push 我哋去做一啲嘢，係嘛？咁另一樣嘢頭先都講咗啦，即係話呢個守齋其實就幫助我哋更加容易去遵守，即係頭先我講嘅本性同埋本性律同埋天主誡命嘅一種嘅方式嚟嘅，係嘛？咁所以我哋話，即係耶穌都講啦，佢話除非你齋戒，除非你真係禁食，會喪亡嘅。佢話就係呢個路加福音講。咁所以即係我睇到啦，即係話其實教會就係用喺藉住呢個教會嘅法律去幫教友每一個教友去成聖嘅藉住呢個，所以我哋考慮到咧，即係話呢個即係咁，我想講嘅就係話考慮到即係話靈魂嘅重要性原罪嘅後果嘅影響幾咁大，嗰個我哋每一個人都犯罪係嘛，我哋人會懶惰。我哋容易忘記天主嘅呢啲對天主嘅義務，教會係唔能夠唔理人嘅福祉，淨係去 lesson， 即係去將佢放鬆散，即係對呢個守齋嘅呢個要求係鬆散嘅。佢應該係咩啊？佢應該係要繼續去堅守佢嗰個嚴格性，係咪啊？個嚴格性係需要嘅即係話因為呢個後果。因為呢個後果個影響係大嘅，係嘛？而且我哋人嘅軟弱係需要有人去 push 我哋嘅做呢啲嘢嘅，係嘛？所以教會有個責任地咧，係需要去做啲嘢嘅。所以教會係有理由去提醒教友呢個守齋嘅重要性嘅。咁呢個即係話我哋。所以如果即係話我哋經常，即係話我每一個人都需要守齋嘅如果我哋經常去忽視咗呢樣嘢，我哋直情係完全唔守齋嘅，每一年都唔會守一次齋嘅，或者淨係守兩次齋嘅啫，其他嘅時候我都唔會守齋嘅，成個四旬期都唔會守齋嘅。咁呢個係罪嚟噶咁呢個係罪嚟噶，所以呢個我哋要小心嘅，即係等於你唔祈禱一樣啫嘛。你唔祈禱真係罪嚟噶。你如果堅持地話，我明知道祈禱係好噶，對我係重要，不過我係唔祈禱啊，呢個係罪嚟噶，即係同於守齋一樣嘅，所以如果我哋話忽略或者藐視四旬期嘅齋嘅嗰個守齋嘅規定，呢個係大罪嚟噶，即係大家唔好諗住話，喂，我唔理四旬期就係冇乜所謂啦，唔係噶，我哋知道咧，即係現行嘅守齋嘅，即係現行嘅齋期咧，根據現在嘅規例咧，其實呢個齋期咧係少到唔可以再少噶啦，基本上係好，即係現行嘅法律咧係好少嘅，淨係守現行嘅法律咧係好容易，最後都會即係會犯罪嘅，即係因為呢個守齋其實就幫我哋唔好犯罪嘛，係咪？但係如果我哋唔去守齋嘅時候，就好容易會犯罪，好容易會喺其他方面犯罪，咁即係所以我哋話，所以點解咧有越嚟越多嘅教友咧，佢哋希望能夠去守翻舊有嘅教會嘅法律，特別喺守齋呢一方面咧，佢哋好希望能夠做更加多嘅嘢，即係話唔係淨係2日嘅，唔係淨係聖灰星期3同埋聖週5去守齋嘅。喺四旬期嘅日子裏邊，我哋都需要守齋嘅，係嘛？呢個係即係越嚟越多嘅去做呢樣嘢，因為佢覺得唔夠嘅。我哋個靈修，如果我想要去前進嘅話，淨係2日係唔夠嘅，因為2日係唔可以構成一個德行嘅，即係德行係一定要持續嘅，係咪？所以呢個2日係唔夠嘅。咁我哋睇一睇啦，我哋睇一睇即係現在嘅教會嗰個嘅守齋嗰個嘅規例係啲乜嘢啦？嗱，咁我哋即係我哋現在嘅現行嘅教會嘅法律咧，呢個守齋嘅規例咧，就係嚟自1966年嘅，就係梵二之後1966年，就當時嘅教宗咧就係保祿6世。
佢咧就定咗呢啲嘅規例啊。咁我出咗呢個文件咧，叫做 Penitentiary， 就係話你哋咧去守齋，你哋要守齋嚇。你嘅呢個文件，咁呢一個係宗座嘅訓令，即係宗座訓令嚟嘅嚇，即係Apostolic Constitution 嚟嘅。咁所以係佢就整咗啲新嘅例咧嚇，當時新嘅例。咁佢最主要就係希望咧，即係話，即係唔係話淨係佢個原意係好嘅嚇，個原意係非常之好嘅。佢就係話呢一個即係我哋守齋唔係淨係守嗰個法律嘅，我哋都係要守個精神嘅。即係話，如果我哋淨係淨係覺得守齋就已經足夠咧，就唔係嘅。我哋需要做多啲嘢嘅，係嘛？咁佢呢一個呢個1966年呢一個嘅呢一個文件咧出咗呢個關於守齋嘅訓令咧，就影響到後期佢教會法典，即係1983年呢個新嘅教會法典佢定嘅時候咧，都將呢一個將呢一個1966年嘅例咧，將佢擺落去1983年嘅教會法典嗰度。所以我哋現在嘅教會法典1983年教會法典咧，就係我哋現在嘅成個教會都係攞呢一個法律嘅。咁我哋呢一個教會法典1983年嘅法典咧，就係喺1249至1253嘅呢幾個條文咧，就係講及咧係關於大小齋嘅問題嘅。即係如果你想知道教會嘅守齋、大齋同小齋咧，基本上就係睇呢一個教會法典1249至到1253條嚇，咁就揾到呢一個嘅例㗎啦。咁呢一個即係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啦，即係話呢個即係齋戒咧係有分開兩種嘅嚇，一種咧叫小齋，一種叫大齋。咁好多人咧就誤會咗，即係話大齋係咪即係話你完全唔食嘢叫大齋啊？小齋係咪即係食少少嘢叫小齋啊？即係唔係咁樣嘅啊？小齋同大齋嗰樣嘢係兩樣唔同嘅嘢嚟嘅啊。一個係講緊咩啊？一個講緊唔食肉，我哋叫小齋。OK， 唔食肉係講緊話即係食物嘅種類啊，就係講緊唔食肉嘅，唔食紅肉，唔食白肉，唔食即係熱血嘅肉，係嘛？咁呢個係即係叫做小齋。大齋係咩意思啊？大齋係講緊份量嘅，係講緊嗰個講緊係嗰個 quantity 嘅，係啦，即係嗰個份量嘅就係話你只係你食一個主餐，係嘛？你只係食一餐嘅主餐，然之後咧你有兩餐嘅咧即係你係唔可以加埋一齊係一餐正餐咁。即係話你係只係一餐正餐，係啦，其他嗰兩餐咧，你係唔可以多過嗰個正餐嘅，即係兩個加埋之後唔可以多過一個正餐嘅。OK 咁呢個就係叫做大齋。OK， 咁呢個所以你大家要明白就係話小齋同大齋個分別先一個係講緊嗰個食物嘅叫小齋，就係話唔食肉，係啦，嗰日係唔食肉嘅，係啦。咁即係教會咧就係通常就係。一定有即係有小齋，一定有小先有大，係啦，或者係兩樣小齋同大齋一齊嘅，好少話淨係守大齋嘅，佢淨係即係通常就係永遠都係小齋，係一定要有嘅嚇。咁呢就係話呢個好重要嘅不同嘅就係話一個係講緊份量。一個係講緊食物嘅嗰個就係唔食肉 ，OK 咁呢個要明白嘅。咁呢個即係有邊啲人開始要守齋啊？首先一樣就係話小齋咧，就係由14歲開始要守小齋嘅。現行嘅法律啦，講緊舊有嘅法律咧就好簡，舊有嘅法律係7歲嘅。現在咧，我哋可能教會覺得話，而家啲後生仔需要多啲食多啲嘢，快高長大嘅，咁可能佢哋俾啲嘢食啦，唔知啊。但係即係話現在嘅法律咧係14歲14歲以冇上限嘅。你100歲你生到你係100歲你如果可以守齋嘅話，你都繼續守齋嘅，即係你繼續守小齋嘅佢冇上限嘅。大齋有上限，小齋係冇上限嘅。OK 咁呢個
大齋咧，大齋就基本上所有嘅成人係啊，你18歲以上嘅人嘅成人係啦，咁你去到60歲，你嘅生日之前，你都要守齋嘅，都要守大齋嘅，即係你總之你嘅齋期你就要守大齋噶啦。OK 啊，如果佢係需要守大齋嘅，你就要守大齋噶啦。OK 啊，咁我哋頭先講咗咧，即係話份量嗰個即係大齋嘅份量就係咩啊？就係一個正餐係啦，而其他嗰兩餐咧，即係其他另外嗰兩餐咧，係唔可以即係加埋一齊係唔可以多過一個正餐嘅。OK 嚇，唔可以多過一個係永遠都係一定要少過一個正餐嘅咁樣。咁有啲乜嘢係唔可以食嘅咧？即係唔可，即係首先我哋話小齋有啲乜嘢？當然啦，我哋知道，總之唔係我哋唔可以食肉。我哋頭先講咗啦，即係話有好多嘅隱修會，佢哋有好嚴格嘅守齋嘅。但係我講緊係普通平信徒，每一個教友，每一個即係喺教會唔係隱修士嘅人咁就係佢哋要守嘅呢個大齋，大小齋咧，喺呢一個現今嘅法律裏邊咁就係首先啦，即係我先講啦，即係話我哋係可以食蛋嘅，可以食呢一個根據現行嘅法律係可以我哋係可以食蛋啊、芝士嗰啲嘅即係牛油嗰啲等等嘅嘢。我哋可以食呢個用呢一個所有嘅某程度上即係講緊係呢個係用動物嘅油脂去整嘅一啲嘅動物或動物去整嘅一啲嘅調味料或者係嗰啲雞湯類雞唔係雞湯，即係嗰啲調味料雞粉嗰啲係即係我哋成日用嗰啲雞粉嗰啲咁可以喺呢一個即係動物做出嚟嘅動物做出嚟。咁大齋當然一樣噶啦，大齋係一樣嘅，即係話一定係一餐正餐，兩餐小嘅餐係唔可以多過一個正餐嘅。咁呢個係對正餐係邊一餐唔緊要嘅，即係你係正餐係午餐或者係晚餐係冇所謂嘅，總之你是但一餐啦，是但一餐係正餐嘅。咁你譬如美國人係中意係晚餐係主餐嘅，咁你咪嗰餐係主餐咯。係咪？咁你晏晝就食少啲咯，係嘛？就咁樣。咁呢一個喺呢個即係食嘢同即係餐與餐之間嘢嘅，喺呢個即係大齋嘅情況之下咧，係唔可以食嘢嘅。即係零食嗰啲唔得嘅，你唔可以食薯片朱古力魷魚絲嗰啲唔得嘅，係你唔可以食零食嘅。喺呢個大齋期嗰度就係唔容許嘅。但係你係即係話飲品咧係容許嘅即係喺現行嘅法律咧，飲品係可以嘅，即係你可以飲奶可以飲果汁係可以嘅，喺即係餐與餐之間咁呢個係即係全個世界都係咁樣守嘅呢個法律即係呢個大小齋嘅法律係根據現行教會法典1983年嘅教會法典係咁樣寫嘅。OK，咁有啲乜嘢嘅時候係要守，即係唔需要守齋應該話，或者有啲係啦，有啲咩時候係被寬免守齋嘅？咁首先我哋知道啦，小齋嘅係我哋守小齋係每一個星期五都要守小齋嘅。即係話我哋每一個星期五咧都係唔食肉嘅，除咗啲咩日子除咗我哋叫做慶節，除咗我哋叫慶節，我哋叫 solemnities。咁呢個 solemnities 有邊幾個 solemnities 有邊幾個係真係慶節嘅？我哋叫做慶節嘅。第一咧就係當然啦，係天主之母1月1號元旦跟住係主顯節。聖若瑟嘅瞻禮3月19號3月25號聖母領報，跟住就係聖神降臨節嘅
8日慶期嘅星期五啦，即係講緊聖神降臨節之後嘅星期五，同埋呢個聖耶穌聖心，耶穌聖心，星期五嘅都係永遠都係星期五嘅。呢個聖約翰洗者嘅誕辰，聖保祿聖伯多祿嘅瞻禮，聖母蒙召升天，諸聖節，聖母無染原罪，同埋聖誕節，係唔係聖誕節嘅8日慶期喎？冇搞錯喎，係聖誕節嘅當日，係啦。如果即係話，如果呢啲日子我頭先講呢啲日子，佢係星期五，佢係嗰一年係撞正咗星期五嘅時候，咁我哋就唔需要守齋嘅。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每一個星期五都係要守小齋嘅，即係話每一個星期五咧，我哋都唔會食肉嘅。咁呢一個即係大小齋咧，係即係現在我哋以現行嘅法律咧，就係大小齋咧係2日嘅，即係要守大小齋嘅就係2日嘅啫。一個就係咩啊？聖灰星期三，第二個咧就係聖週五，聖週五聖週嘅。咁喺呢一個即係我哋知道啦，即係呢個頭先我講咗聖人，好似都係聖人嚟嘅喎。保祿六世，教宗保祿六世咧，佢係出咗呢個文件嘅時候咧，佢亦都將呢一個即係嗰個嘅呢一啲嘅例，頭先我講嘅呢一個嘅教會法典所講嘅例咧，將佢俾咗咧當地嘅主教嘅會議主教會議。去制定喺為當地嚟講咧嘅例，係啊，所以佢即係雖然呢啲例咧係全個世界都咁做，但係咧佢都俾咗當地嘅主教去衡量究竟係咪適合喺嗰個地方嗰度去應用咧咁佢就俾咗當地嘅即係主教團咧係去制定嘅咁我哋即係香港咧，香港就係即係。係胡振中樞機嗰個年代啊，1960幾中樞機定嘅呢個例呢個規例就係佢就咁講嘅，佢話即係話逢每個禮拜五咧，信友咧都可以免守小齋咁但係咧必須要實行咧一啲嘅愛德同埋克己嘅善功，例如咧去節制飲食啦。煙酒啦，減少呢個娛樂消遣啦，即係話睇電視打麻雀嗰啲啦嘅時間，而去獻出咧餘下嘅時間咧去為窮人、為病人、為老人、為孤獨嘅人、為其他有需要幫助嘅人去服務。咁我唔知有幾多人會真係會做呢樣嘢喎，即係話如果你唔去守小齋嘅時候，你會做呢啲嘢，我唔知道有幾多人會做。此外，喺4旬期之內，佢就咁講啦，就係話我哋咧係適宜咧去特別嘅要做特別嘅善功，例如咧每天參與彌撒啦，每天朝拜聖體或者拜苦路啦。至於咧喺聖灰星期聖灰瞻禮日同埋耶穌受難日咧，即係聖週五咧，呢2日咧仍然都要保存咧住呢個傳統嘅大小齋嘅。咁呢個就係香港嘅例，即係香港嘅現在嘅做法啦，即係4旬期裏邊要做嘅嘢或者係星期五佢要做嘅嘢。咁即係話其實教區唔係話完全係豁免咗守齋嘅本分嘅，大家唔好搞錯咯。咁係需要做嘅，係有啲一係你就守齋，一係你就做其他我頭先講嘅嘢即係一啲嘅善功、愛德嘅克己嘅善功就唔可以話唔做任何是但呢兩樣嘢嘅。OK， 一定要是但一樣嘅。咁有啲乜嘢人係寬免嘅咧？即係唔需要守齋嘅咧？係即係守齋呢個大小齋係唔需要守呢個齋嘅咧？先就係當然病人啦，病人係唔需要守齋嘅。係啊，你病咗就係唔需要守齋，你係可以食肉嘅。
你體弱啦，啲人係極度體弱嘅人啦，係啊，咁佢係都係唔需要守，某程度佢係唔需要守齋嘅，但佢可以守齋嚇，即係話佢可以守齋，但係佢唔需要守齋啊。OK，如果佢選擇守齋嘅話係冇問題㗎啊，但係佢係唔需要守齋啊，唔需要，佢唔係一個呢個唔係佢嘅佢一定要咁做嚇，或者係復康人士咧，嗰啲復康即係康復緊嘅人，佢係需要有體力嘅。咁係需要食肉嘅又或者係嗰啲孕婦啦，孕婦係可以啦，即係佢係需要一啲體力，即係佢需要一啲營養嘅，係嘛家庭因為家庭成員嘅原因不能夠守齋，呢個我諗相信係一啲好家庭，即係好經濟拮據嘅家庭咧，先會有呢啲情況發生，即係話其實佢係即係家庭，佢係只能夠負擔起一餐嘅食物，係啦，佢係即係話唔可以整另一啲嘅食物俾自己有可能佢屋企人可能係一定要食肉嘅咁佢係冇其他經濟嘅能力去買其他嘅食物嘅時候，咁喺呢個情況之下，佢就可以唔需要守齋，就係因為家庭成員嘅原因。又或者係即係如果我哋即係守齋，令到嗰個人係佢係完全瞓唔到覺，又或者係啲嚴重有嚴重頭痛嘅即係話我哋講係嚴重性即係唔係講緊即係好普通嘅嘢係嚴重性嘅，即係完全冇辦法瞓到覺嘅。我次次守齋都冇辦法瞓到覺啦，完全冇辦法，我係有極度嘅頭痛嘅，極嚴重嘅頭痛嘅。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嘅理由係寬免咗唔使守齋，但係我講緊係寬免守齋，唔等於話寬免咗佢唔需要代替住呢啲守齋，即係話我哋守齋係可以用其他嘢代替嘅咁或者係喺即係如果有譬如話老婆佢係因為佢守齋，但係因為佢老公佢老公一定要食肉嘅。但係佢如果個妻子咧，佢係要守齋嘅時候咧，佢老公咧會極度憤怒嘅令到個屋企都散埋嘅咁呢個情況又係啦即係當然我哋講緊呢個係極端啲嘅例子啦或者係即係嗰啲仔女佢哋令到父母極度，因為佢哋如果佢哋即係要守齋嘅話，令到父母極度不滿嘅佢哋都係唔需要守齋嘅。呢啲會經常會發生喺嗰啲即係唔係教友家庭嘅身上即係話可能個丈夫唔係信教嘅，或者係父母唔係信教嘅係經常會有呢啲事發生。咁基本上其實教會就係話，即係你如果超乎咗正常嗰種嘅困苦嘅話咧令到你冇辦法去滿全你自己嘅職責嘅時候咧，基本上你守齋，你要諗下，你要諗過先至做呢樣嘢，係跟住即係話教會唔會會逼你做一啲嘢係你冇辦法去做嘅嘢嚟嘅，係嘛？教會其實呢個樣嘢係幫你嘅靈修啫，佢唔係想令到你係受苦，佢個目的唔係想你哋受苦嘅，係啊，所以呢個要明白嘅即係話唔好，如果我哋真係做唔到嘅，就係做唔到，就揾其他嘅方式去做。去代替咗呢樣嘢，係嘛？咁但係如果我哋做得到嘅話，我哋就盡量去做啦，係咪？咁所以話我哋即係話如果係有啲人佢哋係真係需要勞力嘅工作，我講嘅勞力工作，即係話佢哋係極度用體力嘅工作即係嗰啲消防員，佢哋日日都係體力工作嘅，或者嗰啲喺地盤做工嘅朋友，咁佢哋係每日都係極度嘅體力嘅，你一定要食少肉去維持嗰個嘅咁當然佢如果選擇話我都係可以守齋嘅，咁冇問題嘅但係佢係如果咁嘅情況之下，佢哋係可以唔使守齋嘅即係話我意思話可以，但係佢哋仍然可以選擇做呢樣嘢㗎最重要嘅就話唔好影響到佢嘅。即係佢唔好影響到佢能夠，佢使到佢唔能夠滿全佢嘅職責，佢做唔到嘢，係嘛？如果佢唔食肉，令到佢連翻都翻唔到工嘅話，咁會有問題啦，
係咪？即係話如果我哋神父就係食去發守齋，但係我哋連基本嚟開嚟晒都開唔到嘅話，喂咁有問題喎，啱唔啱啊？咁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即係話我哋要滿全，我哋首先要搞清楚我哋個職責係緊要啲嘅，我哋即係個目的唔係想令我哋受苦，目的唔係想由我哋有好多方法去做，可以做補贖，可以做代替咗呢個守齋嘅。但係我哋我都講啦，即係話我哋都係需要咧去即係盡量去做嘅，即係話盡咗能力先啦，係咪？如果即係冇其他嘅方法，咁我咪用其他方法咯，係咪？咁呢個唔單止係即係體力勞動嘅，即係話凡親你係即係你係，就算你係用腦用得好多嘅，係需要體力嘅，咁你都係好多時候你都係要食一啲嘢嘅嚇。OK，咁喺即係話教宗可以寬免一切所有嘅呢啲嘅守齋嘅每一個教友守齋嘅教宗都可以寬免嘅嚇。咁我哋嘅即係我哋通常就係睇教區啦，教區寬免咗個守齋嘅規定啦，係嘛？咁如果係唔係即係四旬期呢啲咁嘅守齋咧，就好多有陣時即係會你即係如果你係尤其是而家係即係你係喺教會法典係冇講嘅嚇，即係咁你唔守齋亦都唔係罪嚟嘅，即係佢冇即係喺教會法典冇講到嘅話咧，你係自己自願去做嘅嘢咧，你係就算你冇做嘅咧，你係冇罪嘅嚇，除非你喺教會法典講明嘅話，你係要做嘅，但係你冇做到，咁呢個就會係啦，咁呢個就可以係啦，咁就要有主教寬免啦，有啲嘅係神父都可以寬免嘅，即係普通嘅。咁我哋睇一睇啦，即係話我先都講咗啦，即係話有啲嘅好多嘅現在好多嘅教友，好多越嚟越多嘅教友咧，係希望能夠即係去翻去即係梵二之前嘅嗰個嘅守齋嘅慣例嘅，守齋嗰個嘅規定嘅原因就係因為嗰個係比較嚴謹啲，係啊，即係嚴謹少少嚇。咁所以佢哋想做多啲嘢啊。咁呢個即係教會法典即係上一本嘅教會法典咧，係1917年嚇，當時嘅教宗咧係本篤15世嘅。咁佢咧就係制定咗呢本嘅教會法典，第一本嘅教會法典咧就係呢一本啦，1977年嘅教會法典，成本嘅所有嘅法律咧，將佢擺咗喺一本書嗰個概念咧，就係呢一個教會法典第一本嘅出現。咁呢個教會法典1917年嘅教會法典講及呢一個大小齋嘅咧，就係1250至到1254條嚇，即係得四條嘅啫嚇，即係4-5條嘅條文嘅啫嚇，就係好短嘅。但係佢講嘅係比較嚴格嘅規定，即係相對於現在嘅嚟講，係相對於係比較嚴謹啲嘅嚇。咁首先咧，即係喺講一講啦，即係小齋嘅即係小齋係每一個教友係7歲先講咗啦，7歲以上嘅咧都要守小齋噶啦。現在嘅咧係14歲啦，但係以前嘅咧，即係1962年嘅咧係7歲就開始要守齋噶啦。我講係小齋啦嚇，即係唔食肉嗰個小齋。每一個教友咁就係。教會當時嘅教會法典係講21歲嘅，但係後尾咧之後咧有好多國家咧都改咗做18歲嘅，因為18歲嗰個係真正即係年齡成人嘅年齡咧就係18歲，後尾最後改咗但係最初嘅時候21歲，但係所以而家係18歲嘅18歲至到去60歲之前係啦，都要守齋嘅，守大齋嘅，大齋即係講緊話一餐。兩小餐咧係唔可以多過一餐嗰個叫大齋。OK， 咁有啲乜嘢係頭先都講咗啦，有啲乜嘢係喺呢個即係1962年嘅時候，有啲乜嘢可以食，有啲乜嘢唔可以食咧？應該話喺呢個即係梵二之前
咁呢一個梵二之前就係所有當然唔可以食肉啦，係啊，即係肉就係包括埋係即係我哋講緊紅肉、白肉都唔可以食嘅，即係雞肉啊、牛肉啊、豬肉嗰啲係即係都唔食嘅。啊，所有熱血嘅動物嘅肉咧都唔食嘅，包括埋呢啲肉製嘅呢啲嘅嗰啲肉湯肉嗰啲肉熬出嚟嘅湯啦，即係嗰啲咩牛骨湯啊嗰啲係唔可以飲嘅嚇，即係守齋嘅時候係唔可以做，唔可以守。但係梵二嘅時候咧，梵二之前咧都係可以食呢個蛋嘅嚇，即係蛋啊、奶類食品啊、啊甚至係即係頭先講咗啦，即係用呢個雞粉啊嗰啲係可以嘅嚇，雞粉嗰啲即係調味料做用食物做出嚟嘅調味料嚇係可以嘅，即係動物做出嚟嘅係用動物做出嚟嘅調味料係可以嘅。係啦，咁大齋當然一樣嘅，大齋係冇變嘅，一樣嘅，即係一餐大嘅一餐嘅主餐正餐，咁有兩餐嘅咧就係小份量嘅餐咧就係唔可以多過一餐正餐嘅嚇咁樣。咁呢個即係話份量方面咧，即係呢個都係以往都係交翻俾嗰個。係交翻俾嗰個地方主教去定嘅嚇。都睇到啦，即係話唔係去唔係即係去唔可以食即係魚係可以食嘅嚇，喺呢個魚都係可以食嘅。咁仍然都係唔可以唔可以食呢個零食啦，都係一樣。咁呢個全世界都係嘅，喺即係梵二之前。咁當然我哋要知道咧，即係個份量，講緊個份量咧，係我哋平時食嗰日當日我嗰個份量去定嘅。因為你唔即係我哋唔可以咧話喺聖週五嘅時候咧，我特登食一餐大餐即係喺個正餐嘅時候食一餐勁嘅跟住就食其他嗰兩餐咧就係即係一半咁樣，唔得嘅，唔 work 嘅，唔係咁樣咁 work 嘅。我哋係以我哋平時食嘢嗰個嘅去釐定嘅個份量去釐定嘅。西方教會咧就係即係西方教會係比較冇咁嚴格嘅東方教會有好多係好嚴格嘅即係東正禮東正教咧都係仍然都係守住東方禮嘅啊啊嘅例嘅咁所以係比較嚴謹啲。咁即係話，頭先都講咗啦，即係東方禮咧，好多時候都連蛋嗰啲係咪都唔食嘅，奶類食品係咪都唔會食嘅嚇。佢東方禮有魚都唔得嘅，係啊，魚都唔食得。佢哋話係即係總之有骨嘅魚都唔食得嘅。咁即係其他嘅嗰啲貝殼類食品咧可以，係啦，嗰啲即係蝦蟹嗰啲係可以，即係嗰啲貝殼類食品係可以，冇血嘅有啲朋友佢問，喂，神父，可唔可以食啲田雞可唔可以食蛇可唔可以食水蛇可唔可以食咩鱷魚嗰啲兩棲類動物即係嚴格嚟講係可以嘅但係即係如果你去到即係喺聖週五食鱷魚肉係嘛，即係嘛，即係奇怪啲咯即係所以我認為即係某程度上可以嘅，因為佢係佢唔係屬於熱血類食物嚟嘅所以佢係可以嘅某程度上。但係我認為呢一個唔係一個好好嘅方式去守齋啦咁有啲人問，喂，點解我哋可以食魚而唔可以食肉係嘛？喺個四旬期嗰度，點解我哋可以食魚但係唔可以食肉因為魚肉都有肉噶嘛，係咪？我哋有魚肉係嘛？
點解淨係食魚？即係咁有唔同嘅解釋方式，即係教會一直以嚟都有好多不同嘅解釋方式啊！即係話點解係淨係食魚，我哋唔食肉，我哋唔食肉咧？喺個齋期嗰度，個原因係因為佢有早期嘅時候咧，尤其是早期嘅時候就係話，即係肉咧其實係貴嘅。肉係貴過魚嘅，因為係佢喺沿海嘅地方，咁有好多魚啦，係咪？即係佢哋可以隨手咁捉啲魚。但係肉咧係好貴嘅一樣嘢，即係奢侈品嚟嘅肉係。今日就當然唔同啦，係咪？即係今日係今日肉咧係平過海鮮嘅，平過魚嘅，係啊，好多地方即係我哋呢度買雞係10蚊唔使就有成隻雞㗎啦，係啊，即係10蚊澳幣唔使就成隻雞嘅，係嘛？但係你如果買海鮮咧，你講緊係15蚊至20蚊嘅，至少都要，所以係貴嘅，但係以前個情況就係話，因為肉咧係奢侈品嚟嘅，所以唔可以喺呢個時候食嘅咁樣。咁有啲人就有啲聖人或者教父都有提到就話，因為最主要嘅係因為呢啲熱血嘅動物咧係嗰啲血啊，係啊，因為耶穌就係喺聖週五嘅時候就流血。所以我哋唔食呢啲肉帶有血嘅食物咁樣。咁亦都有人即係講話，喂，唔係因為耶穌咧佢行咗呢個5餅2魚嘅奇蹟，都係以魚咧去醫治去俾嗰啲人食咁樣。咁所以我哋就食魚啦，唔食肉啦。咁呢個即係話，亦都話有啲人話耶穌佢係本身佢係唔食肉嘅，耶穌係淨係食魚嘅啫，淨係食菜嘅啫，即係唔食肉嘅。咁呢個係，所以因此我哋喺呢個時候我哋唔食，效法耶穌，所以唔食肉咁樣。咁呢個即係唔同嘅，無論係點樣嘅嗰個嘅解釋都好啦，我覺得即係呢個唔係太重要。但係嗰個就係話我哋係可以食魚但係唔可以食肉。咁教會其實有好多不同，以往咧不斷有好多嘅寬免嘅，即係話。都有曾經即係寬免過某啲嘅動物咧係可以食嘅即係喺呢個4旬期嗰度咁，但係我認為都係啦即係如果即係我哋係啦，即係如果係可以做得到嘅就係冇食啦，係啊，呢個自我節制咧係緊要過，即係究竟你食啲乜嘢？我覺得你食啲乜嘢其實唔係。即係太過重要，我覺得最重要嘅係能夠節制嗰個自我節制係最緊要嘅咁所以4旬期即係唔好去食雖然話海鮮係可以食啦，即係話係嘛，你唔好走去食海鮮大餐啊，走去食鮑魚啊、魚翅嗰啲啦，係咪？咁係真係我講咗啦，可以食嘅即係但係喺東正教東方禮係唔可以食嘅蛋頭先我哋講咗啦，即係復活蛋嗰個來源啦即係話以前嘅人就係咁樣，即係以前嘅人就係因為佢食太多蛋啊，實在最後即係完咗呢個4旬期之後，咁啊太多蛋都食唔晒，咁佢咪送俾人咯，係咪送俾人？跟住慢慢就開始就有呢個復活蛋嘅，即係送復活蛋嘅習俗，就係嚟自呢一個歷史嘅。咁以前嘅復活蛋係紅色嘅。係啊，咁係即係我哋有紅雞蛋啊，其實都有嘅，復活蛋都係紅色嘅最初時候，因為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耶穌嘅血係紅色嘅，所以因此佢哋都係由呢個蛋咧係紅色嘅。咁呢啲題外話啦，係咁即係話係啊，咁呢個即係話我哋究竟喺點樣？我哋喺邊個時候去要守齋咧邊個時候要守齋，或者點樣守齋咧？嗰個嘅規例係啲乜嘢咧？咁我哋知道咧，即係話4旬期咧就係成個4旬期都係齋期嚟嘅即係唔係話即係唔係話淨係聖週五或者係聖灰星期三先係齋期嚟嘅，成個4旬期咧都係齋期嚟嘅。直至到去梵二之後先改嘅啫。從前嘅一直以嚟教會咧都係認為，即係成個呢個4旬期都係齋期嚟㗎。咁就係以往嘅小齋咧，即係以往嘅梵二之前咧，
嗰個小齋咧就係喺即係四旬期啦，四旬期嘅時候咧，小齋咧係喺星期五同埋星期六嘅。星期五、星期六呢個係教會法典嗰度寫出嚟嘅嚇，就係星期五同埋星期六要守齋，要守小齋嘅嚇。咁後尾當然啦，即係有啲但係好多嘅地方都唔守星期六噶啦，即係主教就定咗話，你淨係守星期五就夠啦嚇。咁聖週當然啦，聖灰星期三一定要守大小齋啦，係咪啊？但係呢個星期五咧係要守大齋嘅，每一個禮拜五喺四旬期嘅每一個禮拜五都係要守大齋嘅嚇。咁小齋就係小齋就普通日子啦，即係話唔係四旬，即係唔係呢頭先我講嗰啲星期五嘅日子就係要守小齋嘅。咁喺即係1917年嘅法典之後咧，就係有好多嘅國家咧開始慢慢就係話唔使守呢個星期六啦，淨係守星期五就算啦。星期五就守大齋，係啦，咁就星期六就唔使守大齋啦。大小其他嘅日子咧，我哋就叫做其他嘅日子咧，就係要守呢個我哋叫美國咧就係好興，就係有個寬免，就係話去守半齋。咩叫半齋咧？即係話半小齋，就係話佢哋可以喺一餐嘅主餐嗰度咧係可以食肉嘅，但係其他嘅副餐咧係唔可以食肉嘅。咁我哋叫半齋咁。係啊，咁呢個係梵二之前喺即係美國好呢個其中一個即係寬免嚟嘅。但係就係歐洲咧就係唔食肉啦，係啊，即係盡量唔食肉啦，係啊，咁就係所以就係呢一樣嘢啦。咁我哋咧就係話小齋頭先都講咗啦，就話每一個星期五都要守小齋㗎嚇，即係唔好諗住話星期五咧，如果你唔守小齋，你就要做其他嗰啲嘢啦。頭先我講嗰啲即係頭先我講嗰啲即係我哋都係工作啦，係嘛啊？咁有啲咩時候要守大齋嘅？喺梵二前，除咗四旬期之外，即係四旬期星期五之外，有啲咩時候要守大齋㗎？係啦，咁我頭先講咗啦，即係話聖灰星期三一定要守啦，星期五嘅四旬期要守啦。當然啦，呢個聖週五要守啦嚇，聖週六係要守齋嘅嚇，即係由而家都係會，即係如果係我哋就一定我哋修院會守啦，我哋神父會守呢個星期聖週六，守到去完咗呢個 Easter Vigil， 完咗呢個星期六嘅逾越節慶典嘅時候咧，先可以食肉嘅。四季齋期啦，四季齋期要守大齋嘅，係啊，除咗係呢個Pentecost 呢個聖神降臨節呢個齋期係唔需要守齋之外咧，因為佢喺八日慶期之內，所以佢唔需要守。但係其他嘅四季齋期咧，即係我哋叫 Amber Days 係啦，咁係即係話其實係 Amber Days 係咩意思？就係話係每一個節期嘅開始即係春季、冬季、夏季嘅開始嗰一日嗰一個週就叫做 Amber Days。咁呢個係以前即係而家冇咗啦即係現在嘅法律係冇咗噶啦，但係以往係有呢個嘅。呢個聖神降臨節嘅前夕咧即係話我哋叫做望日啦，聖神降臨節嘅望日係要守大齋嘅。聖誕節嘅前日咧，即係聖誕節嘅望日咧係要守嘅。呢個聖母升天聖母蒙召升天嘅望日咧係要守大齋嘅。咁呢個係即係大部分嘅即係人都會喺即係梵二前都係咁樣嘅，即係呢個係，所以你見到係好多日子都會有守大齋嘅日子，所以唔會話係一個好新奇嘅嘢嚟嘅，即係守齋唔係一件好特別嘅事嚟嘅，係根本個個經常都會有機會去守大齋嘅。咁我頭先講咗咧，大齋小齋就係即係嗰個半小齋就係話你可以食一餐嘅肉。其他嘅嘢係你唔可以食肉嘅。
咁星期日係唔需要守齋嘅，大家唔好喺星期日守齋喎。星期日守齋係即係冇人守齋嘅。我哋又靠走去星期日守齋，係冇人就星期日守齋嘅。甚至有啲教父咧講到明咧，就係話你係教友就唔應該喺星期日守齋嘅，因為星期日係我哋慶祝耶穌復活嘅日子嚟嘅。即係因為我哋有耶穌都講啦，即係話有啲時候你要守齋，有啲時候你係要慶祝嘅。即係星期日就係你要慶祝嘅日子。咁即係呢個Sunday，所以Sunday係永遠都唔需要守齋嘅。咁我哋就話所有嘅星期，即係所有星期日同埋所有嘅當守瞻禮都唔需要守齋嘅。如果嗰個當守瞻禮係落喺就係撞正咗星期五嘅時候，我哋係唔需要守齋嘅。係啦，即係頭先我即係呢啲日子咧係需要守齋嘅日子嚟嘅。咁最主要嘅就係譬如話每一個地方都有唔同嘅。即係每一個地方對於呢啲日子，但係嗰個教會法典就咁講嘅。教會法典就有啲例，頭先我列咗呢啲例子就係教會法典所講嘅。但係你去到其他國家嘅就有唔同嘅日子係要守齋嘅，梵以前。OK，咁但係大部分都係嗰啲日子㗎啦，即係佢哋唔會整啲新嘢出嚟嘅。喺梵以前咧就係即係你係可以係可以飲嘢，即係飲水啊、奶啊、果汁都係可以嘅。可以嘅，係成日都可以嘅。但係佢就係講話就係，如果你選擇飲呢啲嘅即係飲酒啊、飲呢個果汁啊呢一類型嘅嘢咧，你要做即係你要做其他嘢去做補贖嘅。都要加埋嘅。即係話你呢個佢都係屬於即係話。即係你攞咗啲嘅你飲咗啲甜嘅嘢，咁你都要做補贖咁意思。好啦，咁呢個即係話我哋睇到啦，即係話當我哋要明白咧，就係2年一次咧係唔足夠㗎。2年一次咧唔可以係一個 habit， 唔可以一個 virtue， 唔可以一個德行嚟嘅。德行係一定要不斷咁去做先可以係先係德行嚟嘅。如果唔係嘅話，佢冇意義嘅。係2日所以點解有啲人咧，即係你而家因為兩年即係2次係一年2次嘅啫。所以啲人就覺得話咁有咩即係好似好大件事咁咧，講到好似守齋好似好大件事，其實冇嘢嘅。當我以前嘅人，佢哋個個禮拜都做㗎啦，係咪呢啲嘢冇新奇嘅嘢嚟嘅，係嘛？但係而家咧就覺得話哇好辛苦好難啊！原因係因為我哋冇訓，即係我哋唔係訓練過啊，我哋唔係不斷訓練我自己去做呢樣嘢，所以就搞到好複雜，搞到好似好大件事咁樣。有啲人甚至即係我有啲教友佢係即係去到4個歲，去到聖週五啊，去到或者聖灰星期3嘅時候，佢哋會係即係好猛整嘅，即係佢真係唔能夠 control 到佢自己，你明白？即係唔即係冇淨係食少一餐就已經係咁啦，咁係嘛？咁呢個係即係就係因為現在我哋嗰個嘅呢一個嘅法律係。即係太過鬆散啊，所以令到我哋有呢個情況出現。所以我哋明白啦，即係話謙遜同埋服從同埋節制咧，係上天堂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即係大家要明白，即係話我哋如果唔能夠去節制嘅話，我哋唔能夠去守齋，唔能夠節制嘅話咧，我哋永遠唔能夠去享受嗰樣嘢嘅。就等於咩咧？就等於嗰啲人好咧，佢哋唔能夠節制嘅時候咧，佢哋唔能夠，即係佢哋唔識得去享受酒嗰個嘅味道嘅，係嘛？我哋食嘢都係，即係如果食得太多嘅話，你唔會即係享受到食物嗰個嘅美味嘅。你只係即係為食而食嘅啫，係咪？咁冇乜意義噶啦，係啊！但係我哋知道每一個節日咧，喺教會嘅每一個節日都係有意義嘅，特別係大節日嘅時候咧，慶節咧係有意義嘅。所以成年最重要嘅日子，最隆重嘅日子就係復活節，係嘛？所以如果我哋冇咗4旬期呢個守齋呢個日子呢個時候咧，我哋冇辦法去體驗到復活節嘅喜樂嘅。
係我哋冇辦法感受到嘅。所以我哋一定要喺四旬期裏邊咧，要去守齋祈禱嘅。德行咧係需要用行動去實踐嘅，亦都係即係嗰個係，即係我哋唔好當咗一個負擔，係我哋應該睇咧，就應該當咗係一個愛德嘅行動嚟嘅，所以我哋喺嗰個即係守齋呢一樣嘢咧，係重質咧不重量嘅，我哋唔係講緊嗰個份量，我哋講緊係個質素，究竟我哋點樣去守呢個齋係嘛？所以我哋唔係淨係講嗰個法律嗰個嘅條文，我哋都要守個精神嘅。守個精神嘅，係嘛？咁好啦，即係話我哋，即係話我哋如果真係想喺呢一個靈修嗰度咧，能夠去成長嘅話咧，首先第一件事就係服從，係啦，就係我哋咧係去謙遜地咧去服從教會嘅指示去守呢一個齋，去學習，去實踐呢一樣嘢嚇。咁我哋如果我哋唔能夠去守齋嘅話，即係我哋今日唔能夠節制嘅話咧，即係我哋好難即係去天國嘅。天國係一個地方，我哋係需要有節制先能夠去得到嘅，係咪？好啦，咁我哋即係今日講咗好多啦，講到都口都乾埋。咁我諗咧，即係祝大家咧，即係有一個即係對靈魂有收穫使到能夠有進步嘅四旬期啦，為大家都有喺靈修裏邊有進步嘅四旬期，咁希望能夠大家度過呢一個四旬期，能夠希望幫到大家去喺靈修上邊能夠進步啦。咁都能夠希望即係話有個與眾不同嘅，今年有一個與眾不同嘅特別嘅與眾不同嘅復活節啦。